我反而覺得嗰個情況係就算首回合總之贏咗先咯，贏咗先，即係贏幾多唔係重要咯。但係次回合唔應該用法蘭克福嗰個方法。你覺得？我覺得要同佢對攻咯。對攻係啊，一定要對攻。如果你諗住用法蘭克福嗰個方法嚟同佢打，其實我覺得你反而跌入咗佢嘅圈套咯。Conversation with Kenny at Fans Goal。不過其實任何時候都可以啦。唉，呢個假期毛，假期末，希望隔離唔好吸塵啦。呢個時間會嘅咩？佢咩都有可能，嚟緊12點都會吸塵嘅啫。呢個唔好錄音講，遲啲一陣先同你慢慢吹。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迷你熱講啊！一集超級即興嘅集數啦，我係 Gino 啦。咁點解叫做超級即興呢？就係源於我哋啱啱歐霸嗰場叫做，我想講絕地反勝啊，但係又未去到呢個位嘅。咁啊 end up 總之我哋就成功咁樣，好似係話係幾十年之後啊，再成功咁樣衝擊到落去歐協杯啦，以前叫做，依家就叫做歐霸杯嘅4強啦。今日就好開心啦，揾到一個都應該有成年冇上過嚟同我一齊做一集節目嘅一個 friend 啦，就上嚟一齊吹一吹啦。正式介紹下你先啦 ，Hello Kenny 你好嘛 ？Hello， 我係 Kenny。我補充少少啊 ，Kenny 其實就係本地嘅足球精品店嘅老細啦。而若果係即係之前係有留意開呢個 podcast 嘅朋友仔咧，應該對佢都有啲印象㗎啦。你好似都上過嚟，係咪錄過2集㗎啦？我記得係啊，好似係2集啊，應該錄過2集㗎啦。係啊，因為頭先開咪之前我就喺度諗咧，對上一集我同你吹水嗰一次咧，好似正正就係上個季尾啊。嗰陣時就係呢個話題都有少少可以連帶到今日嘅其中一個內容啊。你記唔記得咧？上年大概呢個時間係去到一個位咧，大家喺度研究緊我哋對曼城嗰場波。係咪有啲印象咧？梗係有啦，呢個。我哋應該點樣對待嗰場波咧？咁或者我俾翻少少背景資料啲聽眾先啦。嗰陣時嘅情況就係咧，亞九同埋曼城係咪最後階段啊？就衝緊聯賽冠軍嘅一個，我唔記得係最尾嘅2場定3場嘅一個時間線啦。都係差唔多呢段時候噶啦。總之，如果我哋贏咗曼城，咁就亞九。阿仙奴係啦，要態度正確嘅我哋。咁亞九就應該會反級到曼城個冠軍㗎啦。係咪咧？係嘅，我記得係嘅。即係佢好想我哋贏嘅，咁但係我哋冇辦法啦，我哋 underdog 嚟㗎嘛，所以我哋輸咗咯。但係我記得往後咧都有唔少嘅評論啦，即係又話咩熱刺咩細球會嘅 mentality 啊，先至會諗啲咁嘅嘢啊咁樣咧。但係我想講咧。呢樣唔係正正就係熱刺同埋阿仙奴本身係一個敵對球會而衍生出嚟，大家會諗嘅一樣嘢咯。咁其實我硬踢落去嘅。咁今日其實最尾呢，我哋會講翻少少啦。嚟緊就係一場史上首次北倫敦打比係會發生喺香港係嘛？係啊，呢個好緊要啊！呢個作為一個熱迷係好期待呢樣嘢㗎。咁呢個就應該留待最尾嗰 part 啦，我哋先慢慢吹啦。又或者到時可能我係剪咗落去下一集先出嘅啦。咁再睇下陣點樣啦。咁首先不如講翻場歐巴嘅比賽先啦。The Europa League Road to Bilbao。咁我估你都一定有睇嘅啦，場波。咪呢啲生死比賽一定要睇嘅，即係生死嗰樣嘢可能係 Ange 嘅生死啊嘛。係咯，賽前已經好多人講話咩？如果一場一輸咧，Mason 就 ready 嘅啦。咪正常嘅。咁而家你所有目標，我諗都係喺個歐霸杯度噶啦。咁你今年而家個聯賽咁嘅情況，其實降班又唔輪到。咁你就算踢得好，連贏晒咁多場，可能你升翻上第10、第9，其實都係一啲意義都冇噶嘛。對於球會嚟講，咁所以其實係咪應該將所有資源擺晒落個歐霸杯，希望可以衝擊到
你要諗下喎，如果個歐霸杯入到決賽攞咗冠軍，下年有一踢歐聯嘅喎，係㗎。咁已經係完全兩樣嘢嚟嘅咯。即係係話，所以咪話係生同埋死咯。冇錯。呢個差少少講啦。假設真係哇，今年我哋成功咁樣攞到個歐霸杯啦，你覺得 Ange 仲會唔會留任呢？分兩方面喎。首先就係喺球會嘅立場，會唔會希望繼續留任佢啊？而調翻轉喺 Ange 嘅立場，佢其實會唔會覺得，唉，今年去到呢個狀況，我攞咗個杯，不如劈炮走啦，揾個第二隊教好過啦。咁你會點樣睇？因為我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呢，即係 Ange 嗰時嚟到呢，話佢一定要成功啊嘛。如果唔係就係澳洲足球失敗啊嘛。係啊，佢嗰陣時講到好大嘅件事。係啊，咁你諗下，如果佢攞咗歐霸杯，我覺得佢自己嘅立場，佢唔會劈炮咯。咁你話球會嗰樣嘢，咁你諗下個球會嗰個定位係佢真係贏到歐霸杯嘅時候，又有乜原因炒佢呢？所以我覺得如果佢攞到歐霸杯冠軍嘅，佢一定會留任咯。但係如果你話佢入到決賽攞唔到冠軍或者4強有乜情況嘅時候，佢會有冇仲要留低的話就如果4強真係咁樣都要輸俾挪威嗰隊球隊嘅，咁就應該一定炒硬㗎啦，都係生死㗎啦而家。呢場比較有趣嘅，我哋轉頭應該都會辣下講少少嘅啦。好有趣嘅。咁就喂，不如go back 翻先啦，講翻呢場波啊，先講個陣容啊嘛。其實個陣容都係好 Ange 啦，即係後邊嗰5個係佢本身最屬意嗰5個球員啦。然後中間我記得係最近都係出賓坦古啊、甲啊、瑞典仔啦，再拍係咪 Madison 啊？咁前邊因為孫興文腳傷過唔到嚟德國，最終就出電話啦。咁然後右邊就契仔啦、BJ 啦，前邊就自不然係蘇蘭基啦。喂，呢個陣容你覺得係咪都係當下最合適嘅一個陣容嚟嘅啦？咪有一樣嘢幾特別嘅，因為我見佢出咗陣容之後呢，跟住然後其實可能網上好多人都話點解唔出史賓斯嘅？史賓斯係啦，即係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嚟嘅。咁另外你話替孫興文個位咁樣我唔知咧，之前話捉鬼啊嘛，話 Odobert 其實未得噶嘛。跟住然後有人透露咗出嚟話佢唔得啊嘛。咁雖然嗰日有擺後備，但係都冇換出嚟嘅，咁所以佢冇得揀 Odobert 嘅時候，真係唯有用電話啫。同埋電話有樣嘢係佢喺德甲噶嘛，咁佢對個德甲球隊噶嘛，即係話佢對個法蘭克福啦，正咁講，咁佢應該熟路啲噶嘛。咁正如我嗰日睇都覺得雲迪 Van 係熟路啲噶嘛，因為始終有對過啊嘛，所以就會好啲咯。所以我諗佢咁樣都係咁樣揀啫。不過岔開翻咁講，我覺得其實嗰日或者2回合。其實都唔係 Ange 波，大家都咁講，係因為 Ange 波唔係咁咯，尤其係第2回合啦，呢個我哋全頭都會辣到噶啦，所以整體嚟講呢個陣都係一個相對嚟講啦，係正常嘅陣容啦，喺你心目中應該話只可以出呢個陣咯。呢個拆開少少講啦 Spence 你會覺得點解 Ange 會喺？因為早排 Spence 其實都 OK 噶嘛，都唔係早排啦，其實都好幾個月係叫做 OK 嘅，非常好嘅，而好多熱刺 fans 都好喜歡佢啦，喺嗰段時間。但係佢真係夠膽死，係最近呢2場波無端端就抌佢做後備，放翻佢自己契仔之一啦，烏冬上嚟啦。你覺得佢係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嘅？唔係我諗，我覺得佢係諗住防守行先嘅，防守行先。因為你諗下，始終我哋雖然話首回合1-1咁樣，跟住如果我哋一開波就輸1球，咁就好難踢㗎啦嘛。咁所以我覺得佢擺烏冬係覺得防守行先嘅。咁進攻我哋只要喺一個機會得到攞到1球，即係好似今次咁而家情況啦。咁樣有球咁得意嘅12碼啦，咁樣跟住然後。領先咗之後，你見佢有啲嘢係好唔同嘅，即係話你睇佢會係去到某一個位係換埋單數出嚟守嘅，同埋沙啦，係啊，咪沙我當佢係咪因為有啲特別嘅，因為佢係換走個快嘅電話，跟住換入單數噶嘛，差唔多係嗰段時間。佢係換入沙定係單數啊？嗰一刻。我冇記錯係，總之佢得翻蘇蘭基一個喺前邊咯。咁就係正常應該係留個快噶嘛。咁但係佢都係留一個，你當佢有頭槌嘅蘇蘭基，咁就擺明係我完全都唔要反擊噶啦。其實呢樣嘢都真係幾唔 Ange 噶，因為我哋一直都講話 Ange 嗰種換人方式，永遠都淨係位對位咁樣換啊嘛。但係今一次係可能真係單數換入嚟啦，咁變相係咪變咗3中堅咁樣防守係嘛？
我諗嗰段時間已經係連烏冬同埋菠蘿都唔上噶啦，佢嗰種死守係明顯嘅，咁我都有啲驚訝嘅，咁但係你當你覺得佢唔係踢緊 Ange 波嘅時候，就唔需要驚訝啦呢樣嘢。所以講翻一開波成個進程先啦，其實係咪一開波你已經感覺到係 Ange 有少少叫做背棄咗佢本身嗰套波，而係哇防守行先。後邊覺得有危機嘅時候就唔好諗咁多啦，唔好再喺後邊做波啦，一嘢就筆上去，可能俾蘇蘭基頂啊、衝頂等等。呢一個係咪真係喺你哋心目中係一個好賽前大家已經係釐定咗一個策略嚟嘅？我諗你可以睇翻上一回合先啦，因為其實你見到法蘭克福嗰個進攻嗰個速率其實唔係好快嘅，咁佢唔快嘅情況嘅時候，咁你只要佢個突擊打得唔夠快嘅時候，其實 Ange 波係冇乜問題嘅。咁我見佢0-0嗰時，烏冬同菠蘿都有上嘅。咁當然啦，咁佢哋上嘅幅度就冇平時咁大啦。咁但係即係話都會有防守嗰樣嘢出現啦。因為平時係兩個上咗去係唔會翻落嚟噶嘛。咁但係今次就起碼都會即係話不斷走上上落落、上上落落咁樣翻落嚟啦。咁跟住入咗1-0啦。咁跟住就你見佢兩個直情係唔上嘅，係因為你咁啱都咁巧佢換走咗 Maddison 啊嘛，跟住係啦換咗阿 Kulu 入嚟啊嘛，咁換咗 Kulu 入嚟 Kulu 喺前面拎住個波嘅時候，根本佢兩個都可以唔使上，係啊，佢都跌埋心水，大家都喺度守住嗰球就係啦。頭先有講到話係單數換好似電話咧，其實唔係嘅，我 check 翻咧，原來係首先係沙換電話先嘅，喺79分鐘啦，然後去到80零分鐘先至係單數換走 BJ 咯。但係點都好啦，總之就係防守咯。係啊，佢係位對位咁樣去。係啊，即係佢係諗住係守到落尾咯。係啊。喂，咁頭先有講到話1-0嗰球波啦，直接問你啊，你覺得係咪12碼嚟？唔係即時睇就可判可唔判嘅，咁就作為一隻熱狗梗係覺得係12碼啦。咁但係你話個球證出去睇 VAR 咁見到佢有一下係個膝頭好似係明顯計咗出嚟嘅，咁可能球證都係睇呢樣嘢，所以佢都係12碼咯。就係膝頭嗰下。係啊，咁佢下半場都有一球又係衝咗出嚟撞跌咗，係咪 Kulu 啊？好似係定唔知撞跌咗邊個㗎？我記得係啊。唔記得啦。總之係唔知撞跌咗邊啲，係撞跌啲係啊。跟住但係嗰球就可能因為嗰球好似就冇乜點膝頭衝出嚟，所以亦都唔會話咁樣相同又再判啦，所以就變咗就冇判咯嗰球。我想延續翻入波嗰下咧個畫面，咪其實幾乖巧嘅蘇蘭基，佢射中間。我唔係講話12碼啦，係之前咧真係 Maddison， 我覺得要俾個 credit 佢嘅，佢係真係100% 衝埋去嘅。我唔知點解第一時間諗起我哋之前曾經有個類似嘅情況，係我哋啲球員係縮㗎，唔係100% 去晒嘅。其中一個畫面我諗起嘅呢，就係 BJ 係咪啊？我記得之前係試過係唔知點樣有一個位係佢係可以瞓身咁樣去攔截，然後個波唔知點樣射到去附近，佢自己縮開，而最終係導致失波嘅。但係嗰一下 Maddison 係真係同你去到盡咧，我覺得點都好啦，係要俾個 credit 佢咯。唔係 Maddison 有啲搞笑嘅，其實你近期覺得 Maddison 係冇狀態嘅，差啲啦。其實真係冇狀態，佢自己都知自己冇狀態嘅，即係好多嘢佢都做唔得好嘅。咁唯有係個拼勁咯。咁佢知道可能係啲英格蘭球員啩，咁佢知道自己個能力有啲嘢狀態做得唔好嘅時候，佢唯有係你見佢好少。有啲key pass 啊嗰啲出嚟㗎，少，同埋佢有時都好容易俾人拍甩波啊，因為係狀態問題嘅一樣嘢。咁但係佢所以咪唯有係個拼勁咯。即係你雖然話佢都我冇記錯第一回合佢都係好早俾人換走咗嘅。咁但係我諗 Ange 都知道佢狀態都係麻麻地㗎啦。咁但係冇得揀啊嘛。咁你 Kulu 都係啱呢場先復出啫嘛，咁所以變咗咪佢都知道自己麻麻地嘅時候，所以佢要用個拼勁搭救咯。唔知係咪就係因為阿 Bentancur 同埋阿瑞典仔開始合立到一個正選嘅一個情況咧，更加會令到 Maddison 係有個空間可以繼續做正選咯。因為之前我唔知你記唔記得係有一段時間其實。Ange 係唔係咁想用 Maddison 嘅？
有段時間佢係有少少被投閒自散嘅，而嗰陣時其實佢係冇傷㗎，係無端端係 drop 咗佢好多場都係做後備嘅。但係唔知係咪就因為而家叫做個三角形係做得好嘅時候，咁 Maddison 就會多咗機會咁樣咯。唔係我覺得 Maddison 自己有對 Ange 呢套波係有啲意見嘅。佢係絕對咁佢要佢成日佢翻到防守咧之前，咁佢咪變咗同嗰個前邊嗰個位置會有個距離咯。咁佢有個距離嘅時候，佢好難做到有派嗰個位啊嘛。咁所以咪變咗連帶佢個表現咪會差咯。咁但係而家你當即係賓坦古華喺後邊就做咗個類似好似個節拍機咁樣啦。即係幾時進攻幾時防守咁樣，佢有嗰個大局觀嘅。你見佢係不斷咁望嘅。咁貝加和就叫做有啲向前嘅能力嘅打爛仔波啦。咁佢就彌補到賓坦古華嗰個運動量唔夠嘅。係啦。咁跟住然後所以咪另外突咗一個位就係 Maddison 可以俾佢其實佢有防守嘅。咁但係唔需要好似之前咁褪得太後啊。佢即係話佢可以喺中場再前少少嘅位置尖翻嚟防守啫，只係就唔係話佢一定要喺個中場後邊嗰度幫手一齊防守咯。因為如果你唔係出貝加和咧，你會出沙嘅時候咧，沙係偏向前啲㗎。Maddison 就要變咗係而家貝加和嗰個位後啲咯。雖然話左右可能調轉咗嘅，咁但係就變咗。Maddison 就變咗佢好限制，佢完全冇得可能同孫興文咁樣做 1-2啊，或者阿烏冬上去啊咁樣點樣可以喺嗰邊做任何嘢咯？因為佢個距離太遠，所以而家咁樣嘅時候先可以有翻佢嗰個位置出嚟咯。喂，我哋不如預示下，嚟緊球季都係得翻2場至3場波啫，唔係重要嘅波係得翻3場啫。希望有3場，心目中係2場至3場啦。咁咧，你會覺得 Ange 係屬意出 Kulu 定係 Maddison 咧？還是你覺得 Kulu 擺右邊唔出 BJ 咧？唔係我諗佢 BJ 一定要出㗎啦。BJ 一定要出。係啊 ，BJ 一定要出㗎啦，因為佢覺得佢嗰樣嘢係殺食啊嘛，佢寧願佢係行先，跟住然後換嘅啫嘛。所以可以喐嘅位就只有係6、8、10，即係10號嗰個位置咯，就係 between Maddison同埋 Kulu 啦。咁你會覺得 Ange 係會比較傾向出邊個球員？我諗佢都係出 Maddison 行先嘅。Maddison 行先嘅，因為Kulu 都係有啲嘢限制嘅，同埋佢啱啱傷愈復出就未必咁 fit 啦。咁我諗都係喺個聯賽裏邊度試啦。咁個橫掂我哋嘅聯賽都仲有6場波，仲有6場友誼賽係嘛？係啊，仲有六場係咩友誼賽？唔係友誼賽嚟㗎，呢啲我嚟 training 嚟㗎嘛，係練習賽。Sorry， 係啊，練習賽嚟㗎嘛。用錯字眼。咁我哋仲有6場練習賽嘅時候，咁可以睇下邊個狀態好咯。你就算係電話都未必一定有得出㗎。嗱，我就係想連帶問呢樣嘢啦。當孫興文叫做 ready 翻嘅時候咧，你會覺得 Ange 佢會屬意出電話定係 Sonny？咁一定係 Sonny 啦，因為你其實明顯感覺得到你出電話嘅時候，蘇蘭基更加孤立咯。喺前邊，佢直情完全係冇波㗎。係啊，即係話佢只可以喺前面做撲下嗰個咯。所以現階段你都依然覺得係即係 Sonny 仲係有佢嘅作用嘅。縱使大家都會見到其實佢啲狀態啊，或者真係隨住年紀嗰樣嘢啦，成個表現係真係有滑落嘅趨勢咯。佢過唔到人啫，但係射術嗰啲冇變噶嘛。咁同埋佢有時蘇蘭基係可以，即係其實你見蘇蘭基好似表現得好差咁樣，又冇波入咁樣，但係其實好幾次可能都係佢禁區攞到個波，即刻俾到 BJ 射入咯。或者係佢禁區拉空咗一個人，BJ 就射入咯。咁我覺得個功勞係有喺度嘅，功能性咯，唯一可以係咁咯。而家因為佢我唔知咧，我覺得你當佢未夾到咯。係，即係夾咗而家都仲未夾，因為始終個中場變得太多啊。所以你個前鋒你話點樣夾嘅時候，佢落力嘅，佢不斷走嘅。咁但係個情況係佢都比孤立得好緊要嘅。其實我覺得你就算出李察利臣個情況都係一樣。不過只係李察利臣就多啲跌咯，佢就少啲跌咯，咁解啫嘛。咁多啲跌其實係冇意義噶嘛，咁樣係。所以佢都係行先咯。OK。喂，所以整體嚟講，最後3場波啦。如果計個陣容嚟講，係唯一有機會係會有個變化，就係頭先有講話 Kulu 定係 Maddison 個位啦，冇啦係嘛？或者係10個就基本上都定晒。
哦，你依然覺得史賓斯係仲有機會？唔係咁，你如果你主場可能對住挪威嗰隊球隊嘅，咁你可能一定要偏向主攻嘅，咁一定要攻鳩佢哋添啦。唔係其實有個好特別嘅數據嘅，你睇翻佢歐霸個進程咧，咁、其實佢啲主場係差唔多全部贏晒。係啦，我想講係啊，咁佢係作客差唔多全部輸晒嘅。好似係尤其係淘汰賽階段啦，係啦，佢喺小組賽嗰陣時都會有啲時間係會和到啊，或者贏到咁樣嘅。係啊，即係佢其實對過曼聯㗎，對過曼聯嘅係啊，輸2-3啊，前晚 check 過嚟。係啊，所以個情況係佢主場係特別強嘅，好強。所以我哋主場嘅時候，如果攞唔到一個比較大嘅優勢咧，咁其實到作客嘅時候，就真係又去打到氣咯。係啊。啊，預測呢樣嘢就轉頭先講啦。我最後想補充多個 point 咋，我想講下球12碼之前，我唔知你見唔見到個畫面咧，係有少少係電話同蘇蘭基係爭射12碼嗰一個狀況啊。我覺得唔係爭射喎。哦，係啊，我覺得係電話攞住個波驚俾佢哋干擾，所以咩嘅喎？因為我覺得唔係爭射㗎，因為你見到明顯係電話攞住個波時候唔係諗住自己射㗎。OK。跟住然後蘇蘭基行埋嚟嘅時候，佢就即刻放翻低俾阿蘇蘭基，即係擺翻喺嗰個位。佢驚唔知係咪法蘭克福啲球員又踩下嗰個點啊，又成啊，所以佢特登企喺個位頂住佢哋喎。唔係爭射嘅，一定唔係爭射。唔係因為我係睇 live 嗰陣時咧，有一個畫面係 pan 咗落去阿 Ange 嗰度。Ange 係咁指住話 dom 咁樣咯，即係要蘇蘭基射咁樣咯，所以先至令到我會有一個疑問啦，叫做係咪喺賽前係冇定到邊個注射12碼？我反而覺得應該係本身應該係 Maddison 射，跟住然後因為 Maddison 本身係負責射噶嘛，如果 Son 唔喺度，佢就去負責射噶嘛。咁我諗佢即時係諗住。因為 Maddison 啱啱撞到雲陀陀，唔好射，跟住就俾蘇蘭基射咯。咁電話嗰樣嘢，我覺得我開頭我都諗係咪爭射12碼咧？但係你見電話嗰個態度係，我特登企喺個點度，跟住然後等蘇蘭基行到過嚟，我先放低個波行開咯。唔好俾人騷擾佢。係啊，即係唔好咧又踩下啲草啊，又剩啊，搞到佢可能射失啊咁嗰樣嘢。即係其實你睇得出啲球員係好重視呢場比賽，啲細位都好重視嘅，好團結，呢樣嘢係好樂於見到。做少少預測啦，嚟緊就係對挪威一場波啦，2回合啦，先主後客啦。挪威呢隊球隊咧，其實點樣讀啊？佢哋個名突然問起我，一夜擺你上台。咁啊，係啊，佢哋係超級 underdog 嘅一隊波啦。波道基林特係啦，波道係佢個地方嚟嘅，係啦。基林特我諗係應該係挪威語，我唔知係咪球會咁嘅意思咯。係啦，即係波道係佢個地方嚟嘅。其實佢唔係叫波道嘅，因為佢同唔知挪威邊度球隊撞咗名，所以你見佢點解話佢嗰個波道嗰個字後邊有個 G 字頭嗰個字，其實係叫 G 字頭嗰個係挪威語嘅閃耀咯。閃耀係啊，即係佢係閃耀球會咯。你有做功課嘅喎？梗係啦，我梗係要知道敵人係點樣先可以知道大概係咩情況㗎。嗱，講到知道敵人，我就再補充少少背景資料啦。咁呢隊波咧，其實佢哋個主場咧係好似喺地球好北嘅一個地方。咪就係波道呢個地方咯。波道呢個地方係啊，咁啊，氣温上邊好似長期都係徘徊喺幾度嗰啲咁嘅戶外嘅温度啦。咁啊，另外佢哋本身個場就係人造草場嚟嘅，人造草場啊。我聽翻其他球迷所講啦，就係佢哋基本上個進攻模式都係兩邊係咁站中，湧，但係超級高效嘅。咁我諗或者先講第一回合啦，主場啦，目標咪都係要諗住係3-0、3-1，咪起碼贏咗先咯，起碼贏咗先啦，即係話你主場應該係要贏咯。係啊，咁佢都未必適應到你6萬人主場嗰個壓力㗎嘛。係啊，咁你起碼贏咗先咯。但係都預示到咧，佢哋個部署就一定係縮晒喺後邊㗎啦。咁如果我哋係對住都係嗰樣嘢啦，對住一隊真係擺到明9-1防守嘅球隊嘅時候咧，你覺得呢一刻嘅熱刺嗰個入球力足唔足夠可以令到我哋可能有個2-0領先嘅優勢？唔係，咁你要好取決於嗰日個進程。其實我覺得，因為如果你好早開紀錄嘅時候，其實佢再咁樣壓落去攻嘅時候，其實入到去幾粒唔出奇嘅。
但我又會覺得就算係深刻我哋入咗一球先啦，對面我諗都係會繼續守到完場，靜待第二回合先再做個反擊。唔係佢想守，但係未必守得到嘛。嗯，咁即係話我哋如果壓上去，即係 edge ball 啦，壓上去攻嗰個情況係佢哋未必定得住嘅，因為我哋嘅速率快，佢未必跟得到。呢樣嘢係真嘅。佢唔同你對拉素啊嗰啲球隊，佢嘅速率冇咁快咧，佢容易啲防守咯。係即係始終人哋唔係話，其實我想講佢喺歐霸係第9名嘅咋。係啊，佢唔係話太差㗎，因為佢主場成績好嘛。係啊，咁所以其實佢你唔好當佢係嗰啲完全唔得嗰啲咯，係啦。不過佢有樣嘢嘅，我見佢其實有對過，即係喺佢個分組賽有對過我哋啲對手嘅。我哋有一場好似係咪對嗰啲亞爾堡定係乜嘢？係贏3-0㗎嘛。咁佢好似贏亞爾堡都係1-0嘅。即係話佢個功力其實唔係咁強嘅。即係只要我哋攞得出對法蘭克福嗰日嗰個防守表現，其實就算作客去，我覺得未必咁驚咯。我係最驚一樣嘢就係正如我先所講啦，佢哋個進攻套路主要都係高波咧。但係我見佢個前鋒近期係狀態麻麻地，因為佢其實開咗 lead 冇幾耐㗎咋，佢聯賽踢咗2場咋。OK， 係啊，所以我覺得佢啲人狀態可能未 ready 嘅。係即係未100% 啦。所以我見到個前鋒近歐霸呢幾場個分數都低嘅。係啊，所以就係個中場咯。係啊，咁都係嗰句啦，即係你對住呢隊球隊，唔係睇小人哋，你唔好睇小人哋調翻轉。係啦，但係應該講到我哋決賽咧，應該對包定係對曼九？唔係，我覺得係應該要贏咯。係，即係你冇藉口唔贏咯。即係你對法蘭克福又好，你有藉口。因為人哋可能係喺德甲第3，咁你10幾咁樣，你有藉口唔贏唔到，我唔怪你。但係你對住挪威隊球隊，咁你無論班費規模，人哋個場得冇得講㗎啦，排面一定係我哋高好多好多㗎啦。人哋個場得8000幾人咋，咁你冇藉口唔贏咯。咁你只要，我覺得你只要收起你嘅輕敵嘅心，然後出盡全力打呢2回合，我覺得要贏唔難嘅。所以概括咁講啦，第1回合主場。唔好諗啦，沿用翻最典型嘅 edge ball 鳩攻，而去到第2回合 ，given that 我哋嗰陣時可能已經有1-0啊，甚至乎最理想當然係3-0啊、3-1嘅優勢啦，咁就沿用翻好似對法蘭克福咁樣防守行線，盡量減少失誤，係咪都係用呢個咁嘅 strategy 去面對4強呢2個回合呢？我反而覺得嗰個情況係就算首回合。總之贏咗先咯，贏咗先，即係贏幾多唔係重要咯。但係次回合唔應該用法蘭克福嗰個方法。你覺得？我覺得要同佢對攻咯。對攻係啊，一定要對攻。如果你諗住用法蘭克福嗰個方法嚟同佢打，其實我覺得你反而跌入咗佢個圈套咯。係啊，即係你如果你同佢鬥攻嘅時候，佢未必收復到失地咯，因為始終佢個速率係唔夠你嚟啊。咁佢。當然係谷埋啖氣去攻你啦，咁但係你個速率唔夠你嚟嘅時候，越後個分野咪會越大咯。咁所以如果俾你再攞到入球嘅時候，佢仲驚過你啦。唯一驚呢，就頭先有講到啦，佢哋個場係人造草場，我係驚我哋適應唔到嘢。唔係，其實而家啲人造草好靚㗎啦，即係你諗下，以前啲人造草係會傷㗎嘛啲球員。唔係，但係你記唔記得我哋之前早幾個月之前，咪曾經有場係足總杯對 Tamworth 嘅一隊唔知第7組別嘅球隊嘅，佢哋都係人造草場嚟㗎嘛。唔係咁嗰場波係真係佢第7組別嗰啲人造草啲 budget 應該同人哋挪威班霸係唔同嘅。咁我諗都有人造草都有好多種㗎嘛。咁所以我覺得佢個場。俾得佢愛嚟做主場打歐霸，其實應該都有翻咁上下水準嘅。我覺得唔會話真係衰過喺香港 book 個人做草場踢嗰啲質素嘅。係咯，總之個目標就係唔好鳩手啦。係啊，唔好手咯。我覺得根本你唔需要因為你法蘭克福，你覺得個情況係法蘭克福，你唔知佢有幾強啊。但係你而家嗰個情況，你每一個球員照稱都應該係高過人哋㗎嘛。咁做乜？再守咧，守你反而調翻轉個心態。咁如果佢真係追翻你嗰球咧，咁你究竟攻定守好咧？呢樣嘢咪就係可能拉數就係輸呢樣嘢啫嘛。拉數入到3-0㗎，跟住然後諗住搞掂啦，跟住點知佢追到3-1啊！我都仲未睇翻點解會係無端端可以追得翻嗰一球。唔係咁佢到佢要背成借1嘅時候，咁追得嗰球都唔
出奇啊！你見曼九都可以10分鐘入3球啦。我唔想講呢樣，好事啊，係好事，係好事。OK，決賽對佢係好事。哦4殺。講少少咯，畢爾包曼九，你係傾向對曼九？梗係對曼九啦，畢爾包主場啊，歐霸決賽係。咁你諗下個情況係佢主場難好多嘅。唔係因為唔同 fans 咧係有唔同嘅意見啊，即係假若啦，首先係假若啦，我哋入到決賽啦，有啲 fans 就會覺得真係唔好搞啦。縱使畢爾包都係主場嘅，都係對畢爾包穩陣啲咯。咁啊，真係唔同 fans 有唔同嘅意見。唔係，我覺得大家諗話對畢爾包係會好啲，咁取決於咩原因啫？係因為你未對過啊嘛。咁你未對過，你又覺得佢好似易食啲啊嘛？但係畢爾包排第2嘅分組賽，同拉素係同分嘅。所以唔好以為畢爾包易食啦。其實畢爾包可能係真係最強。OK，係啊，調翻轉你曼聯，咁你對咗佢3次，你3次都贏佢㗎。咁點解唔對一個你今年3次都贏佢嘅對手咧？你嘅意見呢？喂，最後我想講翻少少啱啱場波最佳球員，你嘅選擇係？我會揀賓坦古亞。賓坦古亞係啊。嗱，或者我同你講翻少少啊，因為而家喺我嘅社交平台嗰度咧，我盡量都係每一場波完咗之後，我都會出個投票嘅，俾大家揀下佢哋心目中係邊個最佳球員啊。咁我啱啱呢場我都出咗嘅。咁我就俾咗3個球員，各位業迷選擇。4個。哦，3個啊，第4個係其他啦。係其他，係啦。咁我俾咗阿烏東啦，羅美路啦，同埋賓坦古亞啦。而結果好似係羅美路嘅5成，接近啦，接近4成幾5成嘅，我記得我有睇到。係啊，都算係大眾之選啦。但係你會覺得今場波賓坦古亞嘅表現係可以同羅美路相提並論嘅。我覺得羅美路嗰種係佢好明顯俾人會揀得到佢係好嘅。因為咁佢多 one-on-one 對啊嘛。咁但係你賓坦古亞嗰種中場嗰個控制力，即係最重要咯。佢真係接近零失誤咯，我想講。唔係，起碼佢每一下，其實你見佢係會指揮啲隊友啊。即係話個情況係佢我見佢係好多次都會指揮唔同隊友去邊個位咯。咁呢樣嘢就係我哋最缺乏嘅一樣嘢咯。咁所以其實佢最好表現都唔係呢一場噶啦，因為佢自從喺呢個位嘅時候，佢起碼佢會留意會唔會有人偷佢波啦，有需要嘅時候佢會盯人哋個波啦，跟住然後佢會指揮啲隊友去邊個位啦，就唔好話企死同一個位啦。咁呢樣嘢其實係個大局觀咯。OK， 係啊，咁我覺得個大局觀重要過咁一個個人表現幾好咁樣咯，因為我覺得羅美路係佢可能佢自己個人表現好，但係你見到其實同雲迪溫係完全冇互相幫過嘅，其實，OK，係啊，同埋羅美路表現好，其實佢都冇幫過波羅嗰邊，係啊，波羅都係單打獨鬥嘅啫，佢只係因為佢自己一個人表現好，但唔係成隊波令到成隊波嗰個激活嗰樣嘢。但係俾我揀嘅話，我嘅選擇係羅美路嘅。唔係咁，你有背景啊嘛？其一啦，唔係其二係佢對住個法國仔咧。我想講嗰個法國仔係喺我心目中係未來必成大器嘅一個前鋒，好波，有啲似而家紐卡素嗰個伊薩啊嘛。伊薩係啦，有少少似咯。咁啊，我幻想過嘅，若果呢個法國仔啱啱嗰場波係個企位係企右邊係對住 Van der Fan 啊 ，Van der Fan 會受壓得好緊要。但係某程度上Moreno 呢場波係完封咗佢咯。呢個題外話啦。唔係法蘭克福有樣嘢係好似俾 Ange 波打亂咗嘅，因為佢講緊嚇，因為我哋唔係踢緊 Ange 波啊嘛，所以你見佢好少話吊長傳上去，唔係應該話佢有吊長傳上去，但係佢見到嗰個情況係唔 work 咯。咁因為我哋少打咗 Ange 波嘛。即係我個人意見啦，其實而家可能你話出咩人，可能都仲係 Ange 多，但係你話係咪踢緊 Ange 波，或者會唔會再踢 Ange 波？喺依3場好就有3場啦，喺依3場裏邊應該都唔會理 Ange 咯。你問我又覺得真係冇乜所謂，as long as 大家個士氣係 keep 到咯。唔係我覺得而家個球員都知道個情況係我只可以踢我哋嗰樣波咯，再踢 Ange 波其實都係未必。我覺得個球員每一個球員嘅心態都知道歐霸嗰個重要性喺度嘅，咁佢哋咪踢翻佢哋自己嗰種波咯。咁你話個套路
咁你日日咁樣 train 就唔會話爭太遠嘅。但係你話會唔會貫徹咩 Ange 波嗰樣嘢，我覺得唔會咯。Okay. 但係你話排陣出咩人咁，我諗 Ange 都仲有個權喺度嘅。咁但係你話係咪喺100% 仲要跟住 Ange 嗰套嚟踢？我覺得唔會咯。其實有半架空㗎啦，其實我覺得個情況。我又反而覺得係隊內係一個共識，而唔係架唔架空嗰樣嘢咯。因為譬如啱啱呢場波咧，要純粹講少少啦，即係其實都總結位嚟嘅。你會望到大家個戰術上係好清晰㗎，即係大家都好知道咩時候應該做啲乜嘢嘢嘅。而嗰樣嘢我又會覺得，若果你話純粹係臨場係大家作出真係球員個人嘅決定嘅時候咧，嗰個執行度唔會咁高咯。我會覺得係賽前係一個共識，而 Ange 亦都手狠咗呢場波係大家應該係用一個所謂 Plan B 嘅方法啦，咁樣去對待咯。Rather than 係真係架唔架空嗰樣嘢咯。但係當然呢樣嘢冇人知啦。唔係即係我覺得個情況係如果佢即係話一開波都係 Ange 嗰度而有問題嘅時候，啲球員會自己調節咯。OK， 係啊，就唔係 Ange 即刻臨場調節咯。因為我覺得似係咁樣。咁當然啦，你話領先咗1-0之後，跟住可能其實已經大家有共識，如果真係領先到1-0嘅時候，之後點樣踢，就應該大家都開咗會講咗㗎啦。係喺換人嗰度都反映到啦。係啊，即係呢樣嘢就一定係嘅啦。但係你話如果再咁樣嘅時候穿晒窿嘅咁樣個後防，咁我覺得佢啲球員會自己調整，唔會話再好似之前咁樣盲目咁樣谷晒上去咯。冇，其實頭先點解問你最佳球員嗰樣嘢咧？係有少少硬踢落去今日另外一個主題嘅，就係話說咧，我早排就喺我個頻道度啦，做咗一個3個禮拜嘅投票活動啦，嚴選啊每一個位置咁多年以嚟嘅最佳球員啦，咁啊經歷咗3個禮拜之後，最終個名單就出咗嚟啦。The Yid Talk Spurs Best 11。Kenny 你有冇留意整個投票活動嘅一個進程㗎？有啊，有啲選擇係有啲特別嘅。你覺得係嘛？我哋可以轉頭慢慢吹下一樣嘢喎。咁或者我喺呢度同一啲可能唔知道有呢個投票活動嘅聽眾分享下先啦。嗱，首先我想講翻呢一個陣式係一個4-3-3嘅一個陣式嚟嘅。咁啊，龍門開始講起先啦。龍門就係 Loris 啦、羅神啦，而左閘咧就係玫瑰啦，而兩個中堅咧就係比利時孖寶啦 Yan 同埋阿 Toby 啦，而右閘就得佢嘅啫，獲加啦，而中場嗰3個咧就係、我都要望下，摩迪，因為有少少唔同啊，係啦，摩迪啦，然後 Eriksen 啦，然後就係 C 數高，而前邊最終嗰3個就係左邊係孫興文，右邊係邊個？右邊係摩拉，摩拉係啦，話你熟悉過我啦，咁啊正前鋒唔使講啦。咁嗱，宏觀翻呢11個位咧，頭先你有講到話有一啲位置你覺得有少少問號嗰樣嘢啊，會喺邊幾個位置？因為個選擇嗰個問題啦，咁因為丹比利同埋摩迪係擺埋同一齊啦，係，咁就所以變咗嗰個情況係咁你摩迪係世界足球先生，咁。當然，摩迪係一個非常好球員，我非常之中意佢。咁丹比利都係非常之中意佢嘅。咁但係變咗2揀1嘅時候，可能丹比利就咁樣落選咯。咁如果丹比利係擺喺C數嗰個位，可能就仲有得困得緊要咯。我諗係丹比利會贏嘅，如果係擺 C數嗰個位。係啊，所以個情況係尷尬嘅呢樣嘢。另外阿 Sonny 擺同阿 Bell 係擺埋一齊啊嘛。又係最想係我啦。係啦，即係。我可能投票嗰度年青嘅球迷多，咁未見過 Bell 有幾屈啫。哇！咁點解皇馬肯用1億買走佢啫？咁佢最屈嗰時候係真係屈啊嘛。係，即係你唔踢跌佢就射入你，踢跌佢就罰球射入你，咁即係話你點都輸咯。嗱，我哋就係講緊2013至14嗰一個賽季啦，定係2012-13啊？唉，老人家嚟而家真係。嗰時應該冇咗摩迪噶啦。2012-13啦。冇錯，2013嗰個轉會窗就係1換7嗰個轉會窗嚟嘅。而2013咧
正正就係熱刺其中一次訪港嘅一年嚟嘅。而呢樣亦都係我哋轉頭會吹下嘅一個話題啦。係咯，所以就Bale 同埋 Sonny 嗰度，你會覺得有少少懸念啦。仲有冇一個位置你覺得點解唔係嗰個球員而係呢一個球員嘅咧？如果你話盧卡斯摩拉嗰邊咯，因為我覺得嗰個選擇變咗幾個都唔算話特別標青嘅選擇，所以變咗咁大家都記得摩拉嗰3球，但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嘅時候，摩拉嗰時喺我哋其實後備多過正選咯。係啊，咁係咪真係變咗最佳11人嗰樣嘢咧？係嗰一期係正值Kane 好似係傷咗幾個月噶嘛，咁摩拉頂佢個位咁樣。其實唔係㗎，係羅蘭迪頂佢個位嘛。係摩拉係輪住出咯，係輪住出嘅。係摩拉係輪住出㗎，咁所以變咗一個唔係常規正選球員又攞到個最佳11人嗰個位。當然佢嗰3球就記一世啦，佢自己都記一世啦。咁但係如果有更加好嘅選擇，會唔同啲咯。嗱，我不如講翻呢一個位置嘅候選名單啦。咁我就揀咗連龍、Kulu、林美拉同埋摩拉4選1嘅。咁如果係你揀嘅話咧，係咪會揀連龍？唔係咁因為我都話嗰4個選擇都唔係話特別勁啊嘛。咁所以揀摩拉同埋揀連奴，其實我諗都係差唔多咯。OK。因為嗰個情況係連奴係好，但係係咪好到可以話係歷來最佳11人咧？喺嗰邊咧又有啲商榷嘅，我覺得。咁 Kulu 就更加唔使講啦。其實都係近期球員嘅。其實我諗10年之後都冇人記得。唔會冇人記得嘅，應該話唔會話冇人記得嘅，但係即係話唔會覺得好出彩嘅球員咧，暫時會覺得，即係等於大家記唔記得馬伯蘭基嗰啲呢類球員或者梅菲其實都打過我哋噶嘛，咁都有啲表現嘅，但係你會唔會話好記得呢個球員係咩歷來最好呢個位置咧？暫時 Kulu 未去到呢個位啦。OK， 係啦，咁諗起嗱個情況都係一樣啦。係啦，即係話大家會記得呢個球員，但係唔會記得佢係可能係咩代表熱刺歷來最佳嗰11人咯。未喺嗰個 category 咯。係啊，所以呢個4個選擇都唔係話特別太好嘅選擇咯。係啊。但係奈何呢一個位置確實又真係冇乜特別話好突出嘅球員啦。喺咁多年以嚟，可能我要離身，其實我覺得連龍係一個好好嘅球員嚟嘅，但係只不過係可能當你個名字叫做最佳嗰樣嘢嘅時候咧，嗰條線就會拉到好高咯。但係連龍喺我心目中係接近一線尾嘅球員嚟嘅。喂，同埋連龍嗰個時代係開始足球嗰個戰術開始改變啊嘛。即係話呢個快翼落底線嗰樣嘢，即係真係落底斬出嚟嗰樣嘢開始有啲改變啊嘛。都係。咁所以變咗佢可能就冇咁 sharp 咯。即係如果佢再做多5至10年嘅時候，即係話仲係好盛行落底線一高一矮前鋒嗰個年代嘅，咁佢就會再 sharp 啲咯。OK， 喂，最後咧我係想 tackle 下左中堅嘅位置啊。咁個候選名單就係有最終嘅得選者啦，阿華湯根啊。但係其實我想講，哇，另外嗰3個喺我心目中都係幾一級嘅球員啦。最近期啦 ，VDV 啦，景治啦，而最後一個就係有少少被忽略就係加拿斯啊。其實我想講加拿斯喺我冇記錯應該係熱刺第一次踢歐聯嗰一年係簽佢翻嚟嘅，而我印象中其實嗰2年佢話佢表現係 OK 嘅，所以其實喺呢一個對碰入邊咧，我覺得都幾精彩嘅。或者調翻轉問你啊，你係咪都係會揀華湯根咧？唔係，如果以成績論就一定係啦。咁你冇辦法㗎。咁你加拿斯係表現得好咁，但係佢太過紅色藍色啊嘛。有機會轉頭會再傾下呢樣嘢嘅，咁所以就麻麻地啦呢樣嘢。咁仲有經治喎。如果以成績論咯，咁可能有啲覺得忠心嘅球迷覺得佢好忠心啦。咁跟住根正苗紅啦，即係話我哋青訓出身，咁啊剃咗隻猶大咁樣，跟住然後又打得幾好咁樣。但係如果以成績嚟講的話，佢都贏咗個聯賽杯嘅。係嘅。咁但係你話聯賽嗰個成績可能始終係太多傷患，咁影響到佢成個生涯喺熱刺嗰個情況咯。咁VDV 我希望佢第時會更加勁嘅，即係可以替到華湯根嗰個位嘅。咁
咁你如果以成績論，咁華湯根都始終都係世界第一中堅啊嘛，嗰時係咪咧？比利時國家隊係世界第一啦嘛。啊，咁我哋呢批中堅就係世界第一中堅啊嘛。你贏咗。OK， 咁啊，11人陣容暫時講咗咁多先啦。但我想同聽嘅聽眾講咧，類似嘅11人系列咧，我係會繼續玩落去嘅。而下一個我會挑選嘅11人嘅一個投票啦嘅 category 咧，期待下啦。我覺得係好精彩嘅一個系列嚟嘅。但係最後我想補充翻一樣嘢啊，有玩呢個投票活動嘅熱迷們咧，其實可能都有印象嘅啦。就係正值應該係個投選去到我唔記得係中堅位置度啦嗰陣時啦。嗰陣時咧，我就發現到話，原來大家嘅支持度都高嘅喎，即係每一個投票都好似有200-300人投咁樣啦。咁我真係忽發奇想啦，就即時就揾咗今日嘅 co-host 啦，阿 Kenny 啦，就一齊玩咗一樣嘢嘅，就係一個 giveaway 咁嘅東西啦。咁嗰陣時我哋就係come up 咗一樣嘢，就係假若係會有熱迷係可以成功咁樣估得中晒最終嗰11人嘅名單嘅時候咧，咁阿 Kenny 就會送出3個今年嘅熱刺月曆嘅。係啊。咁啊遺憾地啦，最終我發現到咧係冇一個即係有玩呢個活動嘅熱迷係成功咁樣估得中晒嗰11個啦。which 題外話，我想講係絕大部分係爭少少估得中晒熱迷咧。你覺得係輸喺邊個位？輸喺盧卡斯個位？冇錯，我發現到係好多都係揀 Kulu。哦，係啊，而其實嗰一輪嘅投票係真係好近好近嘅。嗱，首先我想講翻就係呢個投票係我每一輪都係12點鐘開始嘅夜晚啦。我記得係去到嗰一晚嘅11點半鐘嘅時候，我 check 過一次啦，同分數、同票數、同百分比嘅，真係近到咁樣咯。而最終就係叫做壓哨成功啦，阿 Lucas。咁啊，變相就令到嗰幾個熱迷冇機會可以攞到一月曆啦。但係唔緊要嘅。因為頭先我有講到啦，呢個11人系列會繼續咁樣發展落去噶嘛，呢3個月曆就會放咗落去下一次個11人個投票嗰度啦。咁個玩法都係一樣啦。咁大家估得中晒嗰11個位置嘅時候呢，咁就有機會啦，就可以獲得感謝你先啦 ，Kenny 就送出嘅月曆啦。所以大家要早啲參與啦，早啲參與啊！咁係咯，11人陣容就講住咁多先啦。咁都係嗰句啦，若果之前係唔知道有呢個投票嘅玩法嘅聽眾啦，咁就可以上我嘅社交平台度望一望啦。咁我嚟緊真係 keep 住會係咁玩噶啦，因為多謝大家支持先啦，好多人參與，有幾千嘅，算係咁噶啦，我覺得。好多人玩。係啊，香港熱迷嚟講，香港有幾多熱迷啊？好多嘅。嚟緊夏天就知道啦。呢個亦都係我哋轉頭，甚至乎係下一集會傾下嘅內容啦。講住咁多先好嘛？好，轉頭再吹埋下半部分啦。好，Let's get into it. Thank you for listening. See you in part 2.